咁之前嘅片段我哋都有提及過點樣去揀輪胎啦、拎啦、避震啦、車架點樣做平衡啦。咁基本嘅 geometry 都講過啦。咁嚟到呢一個系列嘅最後一集，今日我哋就會主力就講一啲 fine tuning 嘅嘢，點樣去做四輪定位嘅。咁我哋而家即刻開始。咁主要嚟講呢架車裏邊咧可以調校嘅 wheel alignment 嘅嘢咧，就主要都係 camber 啦同埋 toe 嘅。當然啦，你如果深入啲了解咧，可以喐到個 caster 啊嗰啲都得嘅。咁但係 caster 其實就因為牽涉到好多唔同嘅範疇啦，同埋即係比較複雜嘅一個題目嚟嘅，所以今次我哋就唔會 cover 嘅，我哋做啲最基本嘅先。咁就講翻咩叫 camber 咩係 toe 先啦。咁camber 咧就其實係講緊個轆咧，如果你直望住嘅時候咧，個轆究竟係八字向入啊，定係向出咁樣嘅？如果個車個轆咧係向住車身入邊內八字嘅話咧，咁我哋呢個就叫 negative camber。咁呢啲係就負角度嘅 camber 啦。咁相反啦，咁向翻外咧就係正角度啦。所以我哋平時我哋 set 嘅車嘅時候咧，都全部都係用負嘅。另外啦，咁咩嘢係 toe 咧 ？toe 就係如果你喺車天上面望落嚟咁樣，個車轆咧究竟係又係啦內八字定外八字？咁樣你喺從上高望落下邊，見到個轆係指向入邊嘅咧，佢哋叫 toe in； 指向外咧就叫 toe out 啦。咁好簡單。點解我哋要去 set camber 咧？咁其實我哋過彎嘅時候咧，車胎係會隨住你受嘅 side force 佢係會變形噶嘛。咁變形嘅時候咧，變相你個胎嘅接觸地下嘅面積咧就會少咗嘅。你會相應咧就主力撳咗啲力落胎嘅外側。而內側嗰邊咧就會升起，即係離開地下，咁從而你會少咗接觸面，咁咪少咗抓地力咯。咁所以咧，如果你留意下你嘅車，如果你係比較激進咁去駕駛咧，而你係一個冇特別嘅設定嘅話咧嘅車，咁你要主要發現咧都係車胎嘅外側咧會蝕得快過入邊嘅。咁喺了解 camber 之前咧，先要了解咗一樣嘢叫 camber thrust 嘅。咁 camber thrust 嘅意思係乜嘢咧？就係當架車靜止嘅時候，佢個車胎由零 camber 變咗有負角度 camber， 咁咧個車胎咧，因為你咁樣嘅時候咧，佢本身係即係斜咗嚟壓噶嘛，咁佢會行嘅時候咧，就會自然因為佢嘅胎膠嘅張力啦，同埋佢嗰個入邊嘅氣壓嘅力咧，就會想將個車胎咧向翻自然直嘅原有嘅狀態噶嘛。咁呢個內向嘅力咧，其實係有助轉彎嘅時候加強嗰個 mechanical grip。咁一般嚟講啦，一個而家典型嘅一個radial 嘅胎咧，其實一般嗰個 camber thrust 咧就大概係4度左右嘅。咁呢個當然講緊係一啲高性能啲嘅車胎啦，即係講緊我哋俗稱嘅 R 胎啊，或者啲好高性能嘅街胎咁樣，大概係4度左右啦。咁會因應唔同嘅牌子而有唔同嘅。咁呢一個資料咧，其實有部分嘅胎廠咧都會喺佢嘅網站啊，或者佢嗰啲 catalog 裏邊咧會有寫嘅。咁好似舉例我之前嘅片段都講過車胎嗰度，咁其實Yokohama 嘅 A050咧，佢哋都一般 average 講緊係大概3度嘅 camber thrust 左右嘅，即係佢建議用嘅角度係1至3，咁佢可以 carry 去到5度都得嘅。咁但係當然呢個你要睇下你嘅駕駛方式啊，即係呢啲就變咗 setting 問題啦。但係佢會有大概嘅 camber thrust 大概係4度左右咯，都係。咁但係如果你嘅胎廠係冇呢樣嘢嘅咧，咁你就即係局限住自己出去試啦。咁同你做 setting 嘅時候就試究竟個 camber 去到幾多，就開始發現係冇咗呢個效用。咁嘅之前嗰個度數咧就係你嘅 camber thrust 嘅度數啦。咁當然啦，要記住 camber 咧，好多人都誤以為我車要啲彎要好啲，就要越大嘅 camber。咁其實就唔啱嘅。camber 過大咗之後咧，就會出現好其他嘅問題嘅。我哋個目標 set camber 其實只要架車轉彎嘅時候，總之用盡得條胎咧就可以嘅啦，唔使特別追求究竟可能有人用緊4度，有人用緊5度 camber， 或者幾多度 camber 都唔關係嘅啦。其實最緊要睇你嘅車嘅 setting 啱唔啱自己，啱唔啱你嘅車胎款嘅。如果過多嘅 camber 有咩唔好處咧？因為過多 camber 嘅時候咧，咁第一你喺踩迫力嘅時候咧，因為太多
太唔掂地下啦嘛，因為你嘅車唔轉彎嘅時候，變咗你個抓地力就會 braking 嘅抓地力就會少咗啦。同時間如果你係傳動嘅嗰對轆嘅 camber 係過大咧，咁啊調翻轉連加速亦都會有影響啦。咁同埋架車過大 camber 嘅時候咧，佢會比較容易tram line 咗啊，即係跟咗地下嗰啲裂紋啊，或者嗰啲不平嗰啲咧，佢會令到架車好敏感嘅。咁所以過大 camber 會有呢啲相應嘅問題。咁所以呢個同埋最緊要啦，就係如果你真係過大 camber 而你又唔需要嘅話咧，你就會車胎損耗得好快嘅。其實內側啦，你 negative camber 嘅話，咁所以呢個大家setting 嘅時候都要留意嘅。咁你嘅駕駛方式咧，同埋你嘅車嘅車款咧，或者構造咧，都有好直接影響你要幾多 camber 嘅。如果舉例你係一個好進取嘅車手啦，你落轉彎好搏命嘅，咁可能你就要多少少 camber 啦。如果你其實只係在乎架車啲胎溝唔溝行嘅，咁你梗係要少啲 camber 啦。咁同時間你嘅車嘅設計咧都有分別嘅。如果你嘅車係一個行麥花臣避震嘅車，你就要用多啲 camber 啦。如果你係一個雙搖臂或者 multi-link 嘅避震嘅車咧，就可能要行少啲 camber 啦。咁原因都好簡單啦，其實之前嘅片段都有講過嘅。麥花臣避震因為佢係一路壓上去嘅時候咧，個轆咧係一路少 camber 嘅，咁咪所以調翻轉你咪要靜態嘅時候多翻啲 camber嚟補翻呢個問題啦。雙搖臂或者 multi-link 嗰啲咧就調翻轉啦，因為佢哋一路壓嘅時候咧，佢一路多 camber 嘅，咁咪變相你咪靜態嘅時候咪唔使咁多 camber，咁佢就會自己做自己嘅嘢啦。以下咧就有一個圖表俾大家咧，可以 roughly 去跟住一個 guideline，就睇下你係代入去邊一個範疇嘅類型嘅車手啦，同埋你係大概咩款式嘅車，咁啊大概用幾多 camber 去 roughly 去做一個 basic setting 嘅。咁好啦，咁啊頭先講咗 camber 啦，咁啊而家講 toe 啦。咁啊 toe 咧其實就最好嘅，因為 toe 咧所有車都可以校到噶啦 ，at least 所有車嘅車頭一定校到嘅，因為呢個係原裝嘅車設置出嚟就係咁樣嘅啦，要校架車行到直線，平時去度軚啊、翻廠 check 車啊、去邊度整車都好咧，要度下架車話架車偏左偏右咧，一定要校呢樣嘅，就係校個 toe 嘅啫。其實咁所以所有車都可以校得到嘅。toe 咧係可以好直接影響到架車喺尤其頭啦，講緊啊頭嘅 toe咧係直接影響架車 turn in 嘅時候，或者我哋講頭嗰1/3個彎嘅時候個車嘅反應嘅，可以對架車呢一部分轉彎嘅反應咧有好大影響嘅。咁首先講講頭嘅 toe out 先啦。咁其實頭嘅 toe out咧，如果適合嘅份量咧，其實可以有利於架車轉彎嗰個 steering 嗰個 response 係快啲嘅。咁啊當然啦，你如果過多嘅時候咧，呢樣嘢就會調翻轉嘅，你會反而好鈍或好推頭嘅。咁所以少許嘅 toe out 喺車頭係有用啦。如果你架車toe out 係過多嘅話咧，除咗佢會推頭之外啦，其實行直路嘅時候咧，佢會比較擺嚟擺去冇咁穩定嘅，因為個轆即係你向咗外，你個轆不停咁向外走，咁兩邊咪不停喺度鬥力，所以行直路就會冇咁嘅穩陣嘅，冇咁 stable 嘅。咁然後調翻轉啦，如果你係頭你係較 toe in 嘅話咧，咁 toe in 係幾時用咧 ？toe in 就係一啲你上架車直線穩定啲啦。另外咧就係好似如果你係揸啲尾轆車或者係一啲中置引擎或者甚至後置引擎，咁呢啲車咧，因為如果你再 set 個頭 toe out 咧，有機會佢個 steering response 係太快嘅，即係轉 turn 應該係太快，變咗你會用翻少少嘅 toe in 喺個頭度咧，就令到架車個 response 慢少少，就冇咁一下子甩出嚟。咁呢個即係都係一個微調啦。咁啊同樣地，如果你係太多嘅 toe in 嘅時候咧，第一你就會令架車有機會就係turn in 嘅推頭啦，或者如果真係過多嘅時候咧，有機會佢變得反而會令到個 response 再快啲嘅。咁一擰嗰下咧，架車就即刻側，咁就即刻甩尾。咁啊，所以就呢個會更加難揸嘅。咁所以就即當然你要 set 一個啱嘅份量啦。咁好啦，講到車尾啦，咁啊車尾嘅 toe out 咧，其實就好少情況會用嘅。唯一諗到會用尾 toe out 嘅車咧，就只係得一啲馬力較細嘅頭轆車。咁點解會咁講咧？因為尾嘅 toe out 咧，其實
整體嚟講係壞處多過好處嘅。因為點解會有啲車都可能要 set 尾拖勾咧？啲頭六車係因為上架車可能啲好窄角度嘅彎啊，嗰啲或者嗰啲場地裏邊咧要轉咧，即係扭雪糕筒嗰啲咁嘅 autocross 嘅比賽咧，就可能會用到。但係呢個都唔係一個好正統嘅做法，呢個真係你 set 無可 set 嘅時候咧，先至去調校嘅尾拖勾嚟嘅。整體嚟講都唔會校尾拖勾㗎啦，尾轆嘅驅動嘅車更加唔使諗㗎啦，因為尾轆驅動嘅車尾拖勾咧，總之一踩油嘅車就甩，一踩油嘅車就甩，就控制唔到，好唔穩定嘅車。咁所以呢個尾拖勾就唔太建議大家去主動去嘗試嘅。主要如果你嘅車你嘅頭轆車都好，你想甩啲咧，其實應該靠避震啊、底膽啊、車胎呢啲去調校嘅。咁調翻轉啦，尾嘅 toe in 咧就好有用嘅。尾 toe in 咧就可以令一架車咧喺轉彎嘅時候咧，就直路一定啦，咁我就尾係穩定啲啦。同埋轉彎嘅時候咧，尤其如果你係尾驅嘅車嘅話咧，會減少一個我哋叫做 trailing throttle 嘅 oversteer 狀況。咁呢啲情況好多時咧，我見到人哋揸 MR 車都會出現呢個就係 trailing throttle 嘅 oversteer，就係佢哋入知道唔可以縮油啦，原來要掂住油門嘅，但係掂住嘅車都繼續走出去，就係因為後邊嗰個 toe 咧有機會即係 setting 問題啦。另外個 toe 唔夠嘅話咧，佢唔能夠安定咁令架車向前行，即係令架車坐而向前行，變咗架車都係向外，即係都有少少，即係你啲 toe啊成日你行嘅時候會壓住，會唔同角度噶嘛。咁有機會呢啲咁嘅情況咧都會有出現 trailing throttle oversteer 嘅。咁嘅大少少嘅 toe in 咧，咁可以防止呢個情況出現啦。同埋如果你真係揸尾驅嘅車嘅話咧，尤其好似嗰啲漂移車咁樣啦，去專玩甩尾嗰啲咧，佢哋都會比較大角度嘅尾 toe in 啦，令到個車可以更早開油，更容易坐落去食住嗰個力，咁 keep 住佢嗰個drift 嘅 angle 啦。或者你當你普通即係去 racetrack 追時間都好咧，尾驅車係可以 toe in 咧，可以令到佢早啲開油，早啲離開個彎嘅。咁所以整體尾 toe in 咧就係有用過尾拖勾好多，尤其是係尾驅嘅車嘅。咁當然啦，如果你嘅車個尾嘅 toe in 係太多咧，都會有唔係幾好嘅影響嘅。咁第一會調翻轉啦，令到架車冇咁 stable 啦，會令到架車一路行嘅時候咧會即係好 twitchy 嘅，即係架車好緊張咁喺度蛇咁樣行嘅。咁呢個第一唔好啦。咁啊同埋如果你後邊太過多 toe in 嘅話咧，turn in 嗰下咧反而架車就會有少少出現推頭嘅情況，因為個車尾太過穩定啦，你可以咁諗，太過穩定嘅時候佢唔可以擺出嚟，咁啊所以一定要調校一個啱自己嘅 angle 啦。咁一般嚟講咧，roughly 如果任何多過0.3度，即係3分嘅一個尾嘅 toe in 或者勾啦，即係 toe 嘅角度超過3分之後咧，都有機會係步入咗過多呢個情況嘅。咁啊當然真係要睇下你嗰個 setting 係點樣啱唔啱自己啦。咁但係呢個都係個 roughly 嘅一個 guideline 啦。咁啊亦都有以下都有一個圖表啦，俾大家睇究竟你嘅車喺邊一個嘅 setting 啦，需要幾多 toe，大概。咁有一個 guideline 可以俾大家做一個 basic 嘅 setting 嘅。咁啊，今集就係咁多啦。咁啊，亦都完成咗呢個關於操控嘅呢個系列啦。咁其實我哋都 cover 咗所有嘅避震啦、車胎啊、拎啊、車架啊等等幾何嗰啲嘢，都全部都 cover 咗啲好 basic 嘅資料嘅。咁今次呢條片會比較短少少，因為 camber 同 toe 其實就冇乜特別嘅嘢好講啦。其實一啲好基本嘅資料，咁同埋其實係 trial and error 多過實質咩理論嘅，因為個人都唔同車、唔同車手、唔同車胎、唔同 track。咁係啦，咁所以呢個大家真係要翻去再去自行去嘗試啦。咁都係啦，希望我透過呢個系列嘅片段啦，都可以同大家分享到，或者大家都可以學識到多少少關於操控點樣去 set 架車啦，同埋點樣去再做一啲 fine tuning，令到架車更加好揸，更加操控性更加強嘅。咁同以往一樣啦，咁記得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話，記得 like、comment、subscribe 啦，可以嘅話就 share 俾有興趣嘅朋友啦。咁啊，等大家多啲人一齊嚟加入我哋玩車呢個大家庭嘅。好，咁就下次見，拜拜。